究竟邊個長腿姐姐今日大駕光臨呢？冇錯啦，佢就係我天花板級嘅抖音女神 Anna。一齊聽下醫生有咩同佢講。下頜線呢個位置咧有幾個方法可以解決嘅。一個咧就係用美神針啦 harmonica 去打喺呢個位置提升，係啦，咁佢可以令到皮膚分離啊，或者係呢個比較鈍嘅情況咧可以得到改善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打肉毒桿菌素，即係消炎面啊、Botox，我哋可以淺層超皮打，令到佢個皮膚可以做到 firming 嘅效果啦。係啦，亦都可以做一個頸闊肌嘅一個放鬆啦，令到呢一個 jaw 咧更加明顯咁樣收緊。係啦，其實你個成個咧都好好嘅，咁但係我諗可能苦紋少少啦，可以再係咯，可以再好啲。啲可以打頭唔得酸啦，頭得酸可以補翻少少啦。其實唔係好明顯嘅，但係我覺得可以有更好嘅改善啦。係啦，同埋下巴，其實呢個位置咧有兩嚿肌肉嘅，咁我見你講嘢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少少即係縮上去啊，咁可以打放鬆呢兩嚿肌肉咯，令到佢呢個 shape 會再靚啲，長翻少少咁樣咯。其實你嘅比例 OK 嘅，即係我哋睇三分之一咁樣啦，係啦，你個比例 OK 嘅，但係你講嘢嘅時候咧，呢度有啲皺紋啦，因為個嚿肌肉比較緊啲，咁我哋可以放鬆佢，令到佢嗰個 shape 再smooth 啲咯。明白，OK。有冇懷孕？冇，好，咁我哋而家打放鬆下巴。好。又唔好飲酒，好，唔好做劇烈運動，好，同埋唔好大力按摩啱啱注射過嘅部位，好。只需要10零分鐘就可以將你嘅外輪廓全面提升。相信我，只要肯改變，你就可以成功蛻變。